你哋冇素質啊！嗰啲人啊，你咁樣去笑人哋啊？小圓姐姐啊，係我係唔舒服啊，佢真係唔舒服啊，佢係西痕啊。你好，有冇素質？嗱，姐姐，我問你，咁我要唔要繼續講落去？你等等，我問你，姐姐，你點解要着錯褲？係底褲嗰隻啊。你得，姐姐嗱，哥哥你有素質啲，我好驚封號嘅。啊，呢個姐姐，點解你要着錯兜褲？係當時馬師傅嘛，上個廁所係咪先？又頭暈。咁點會着條藍底褲咧？你講。本來賣翻俾佢着個，我自己着咗啦，我拎錯啫嘛。小月唔好笑，我冇。你要唔要落低落嚟聽下自己喺度講啲咩啊？你講呢個平常心。本來賣俾你着個，你點止笑乜嘢啫？唔係，即係我咧就講呢個阿呢明姐姐，你今日上嚟係咪想解決問題？係。你係咪想同你老公唔離婚？係咪咁嘅意思？你嘅訴求就係唔想同老公離婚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你講真話啦。呢啲係好可其他嘢啦，華姐姐，我唔該你講真話。我都係過來人，你今晚所講嘅嘢係全部自己打自己嘴巴，有乜理由你會着條男人底褲？你點樣認咗佢，同個老公道歉，睇個老公肯唔肯原諒你啦？我想講嘅嘢，頭先嗰啲評論已經講晒啦，我就想你老實交代，係錯就認咗佢，呢明姐姐。我點錯？心發自內心同個老公道歉，唔需要講任何嘢。我想問下你啊，點止講你都係揾事搞啫，你真係。我想問下你啊，你我點要人啫？啊，你聽埋佢，你講乜嘢啊？我想問下佢喺邊度買條二手底孖孖煙通俾我啊？起晒球嗰隻啊？二手孖煙通啊，起晒球噶，有冇離譜呢啲啊？我點人啫？又二手，本身係新啊嘛，我隔嚟着啊嘛。起晒球嘅點會新呢？我懶得去賣啊嘛。起晒球嘅甩晒線嘅點會新呢？我自己着就咁耐肯定啦，係咪先？阿姐姐，本來賣俾你噶啦，我底褲啦，我都冇得閒去賣，知咪先？阿呢明姐姐，你係咪真係？你覺得你冇對你老公唔住係咪？我冇做，我點人啫？唔係。你覺得你所做嘅嘢係啱，係好正常，一個正常女人做嘅嘢係咪？係啊。咁啊，我講啦，阿哥哥。嗱，你聽我講，點解你咁自私啊？你買俾你老公，你自己着翻，着到爛晒，你都未俾你老公，你睇下你幾自私啊啦？因為我個底褲，因為我肥咗嘛，係咪先？我真係唔明白你姐姐嘛，有咩好笑啫？笑完姐姐你真係噶，我都唔知你點諗嘅。啊，我肥咗可以着噶嘛，我到時我重新再賣過俾佢嘛。咁你都揾得出呢個藉口？你咁你都揾得出，我都唔明白啊！真係唔知點講你啊，金四叔。仲離譜個都有啊！你講埋佢。死啦！語言識別唔到，我等下 cut 咗落去嘅，你哋再見我啦。語言識別唔到啊！嗱，等下如果 cut 咗落去嘅，你哋記得我啊嚇，記得上翻嚟，你講啊。嗰啲地底啊，開門嗰時候嗰啲地底啊，成地都係紙巾啊，抹過嘢嗰啲紙巾啊。你又點解釋呢個姐姐？本身又有啲感冒啊嘛，係咪先？講呢句啦，哎呀，姐姐你真係點解講到個心嗰句嘅？我感冒流鼻涕，我唔舒服，咁我咪要擤鼻涕咯。係啊。臭聲啊喎，啲鼻涕喎，臭聲喎，臭晒聲啊喎，鹹魚味喎。好啦，哥哥。你等下你覆呢個姐姐。好型喎！你老婆永遠都唔認，你中意點做就點做啦。你唔係你覆我。我都講我冇舒服咧，我都講你 M 次啦，感冒鼻涕都係腥味噶嘛，點知唔係啫？感冒鼻涕腥味㗎。多謝用胡細細嘅你。阿姐姐，我用一個詞嚟形容你，你永遠都係打
不死嘅唔清華，打死唔認相嘅。你坦白，你坦乜嘢白？你都係想我兩隻嘅嘢啊嘛？你上嚟都係做搞屎棍嘅呢位姐姐，你都係。我冇搞屎棍，如果你覺得我搞屎棍，成個直播間人都搞屎棍。你簡直都係搞屎棍嚟㗎！你真係永遠你唔會認，你咁嘅態度點想你老公回頭？你講俾我聽。啊，我都冇做，你叫我點認啫？嗱，咁你都冇證據嘅喎，阿哥哥。咁嗰時候我咪大力咁捉住佢咯，我質問佢啊，我話你係咪出軌啊？佢死口唔認我，仲強住跌你啊！你唔使咁緊張，你好火火個死仔，你你順翻。諗下當時咩情形啊？唔係哥哥，你好火你個靚仔。你見到個男嗰個男佢嘅身，推我未？你聽我講埋先，聽我講埋先。佢推我啊，啱開門嗰時候啊，我睇啲環境啊，佢着條孖煙通，睇埋佢哋地底啲紙巾唔啱啊，我問佢係咪出軌，係咪有路？佢死口唔認啊！佢推我出去啊，咁推我啊！啊，多謝維心。一講我扯啊，趴我扯咁啊，咁肯定有路噶啦。咁點知有路啫？咁我拿手咪打落佢下邊咯。啊，唔知我舒服，我冇早啲嚟開門咧，就係唔舒服，唔爬得起身啊嘛。咁我揦你下邊嗰時候，我就知道你同人哋耕個田啦，啱先。哎呀，唔使咁火滾啊，哥哥，唔使咁火滾，呢個忽略啊，唔好講出嚟啊。我都冇做過，你都係要咁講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冇人啊嘛。冇認。咁嗰時候我即刻衝入房，叉個契家佬出嚟，你又點解釋啊？係咯。我都講唔舒服，佢過嚟帶我去睇啊嘛。咁佢唔舒服，佢心虛喎，佢打我喎。係你惡死能登咁至，人哋都狂啊嘛，係你先佢動手啊喺房入邊啊，喺邊度？喺廳入邊係點樣㗎？喺個衣櫃入邊啊！點解佢啊姐姐？我想問你一句話，姐姐，講啦，講啦，點解會喺個衣櫃入邊？佢幫我揾衣服啊嘛，揾衣服連個人入埋衣櫃㗎。又怕佢，又怕我隻佬誤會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大家冇必要揾麻煩啊嘛。點解姐姐？我覺得你係冇錯㗎，姐姐。你覺得係冇，真係覺得你冇做錯。哥哥算吧啦，放手啦。唉，呢位姐姐你都係想做翻我哋兩公婆啫，我都冇明講執意咁呢樣嘅人㗎你。呢位姐姐咁㗎，你都想拆散我兩姐姐嘛，係咪先？啊，今次你想咩？你想下係咪先？唔使我上啦，如果你老公肯原諒你，都唔使上嚟啦。啊，你好啊，早出晚歸。我落去啦，小月，我俾第二個上嚟啦。係你好。快落去啦，你真係搞屎棍啦！唔識喺呢度，你快快下去啊！我只講係嗰隻女人，我從來冇見過咁嘅女人嘅，真係。咩女人啊？因為嗰隻姐姐啊，嗰隻講下啲咩啊，地上嗰啲紙巾啊，都係流鼻涕嘅。而嗰幾隻係佢老公喺現場作到吻合時候呢，佢可能係跌跤蹦中嘅喎，冇得講啦，就係佢老公該做咩就做咩啦，嗰隻女冇得救啊，佢老婆冇有得救啊。你係上嚟捉狗棍嘅咩？你呢位啊？你係上嚟捉搞屎棍嘅咩嚇？我只係唔係搞屎棍，唔係搞屎棍啊！我啲都係大細都聽得到啊！幼兒園啲鬼仔都聽得到啦，係咩事啦？冇使咁啦，你換為你嘅家庭。因為咧，我係南寧嘅，意思講係嗰啲細路哥都係識到係咩問題啦。哎呀！哦，個鬼仔嚟原來。鬼仔就細路哥啦，我哋講啊。所以嗰啲嘢，軍人將你係咁咧，你老公如果係按照你老公對你都馬虎係包容你啦，你仲要係咁，唔好使講係咁硬頸啦，係咪？係咯。呢位大哥，你都係你講乜嘢啊？你係上嚟幫我哋調解噶嘛？咪調
解嘅，你下去啦。你係解決問題調解，你要認錯該錯就錯咯。冇做過我點認啫？哈，你都好爽噶啦。所以我講係我哋啲旁觀者出嚟。如果你老公見住兩個係吻合不獻，你仲係跌跤蹦中棍中入去啦，你啲人係咁咯。我根本都唔係嗰個人，我都唔知俾。哎呀，真幫你搞問題嘅。你快快落去啦！你真係，我想你調解嘅，你啲人真係上嚟做搞事調解冇辦法解啊！你自己都冇咩冇調解得到啊啲啊！我都冇做過，我點認啫？倒數第一咪。你好，係你好，好似把聲嘅喎。嗰個女個真係冇得救嘅，嗰個女個講呢啲話。哦，你哋同一個地方嘅，我聽你哋啲口音全部三個人老鄉嚟嘅。我係茂名嘅。老鄉啊，有啲咁嘅老鄉都避禍啊！都唔知講乜啦。老鄉背後一槍係真係㗎，我叫你上嚟調解，我唔係叫你俾嘅嘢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現場捉到你都唔認係嘛？點現場捉到咧？你見到我同佢睡咗一齊咩？唉，你都好爽㗎！啱先我聽到講就衣櫃嗰度，衣櫃嗰度你見到我兩隻睡咗一齊咩？放手啦！佢老公呢啲女人攞嚟做乜嘢啊？係嘛？係啊，啲咁嘅女人就係佢老公。如果我係佢老公，我即時就離婚，抌埋一冇第二個講。兩個係大就係講係扮嬌，冇小心講話入去嘅喎。你啲人真係幾話題幾好咩嘢？我明白，阿個係老鄉，呢啲個老鄉啊，小近啊，老鄉背後一槍我都唔識。如果係我老鄉，快落去，你都唔係想嚟調解我哋㗎，你快落去，我都唔中意你哋家人，快下去，唔需要你調解啦，唔需要你哋你呢度做搞事棍。咁你點啊？冇係，你想講為咗家庭好，你就老老實實講嘅，你老公聽認錯。後生噶啦，30幾歲啦。哦，我知道。咁點樣咧？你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？我聽過靚女嘅把聲，應該係我哋茂名嗰邊嘅啦，係嘛？嚇你係啊？係茂名啊！佢個老公喺邊度啊？佢老公喺度。哦，我以為上邊倒數第2咪先係佢老公嚟嘅，又唔係嘅咯喎。啊，到底邊個先係佢老公啊？應該我係第2位嘅。你係咪佢老公？唔係，我係佢老鄉。佢睇唔過眼上嚟評你啫。唉，冇錯。快落去，我唔要嗰啲老鄉啊！快落去，係搞屎棍嚟㗎！你快落去。我真係企到評你啫，又唔係講乜嘢係嘛？即係站就你個份上去評㗎嘛。你都唔係幫我調解㗎，你都上嚟做搞屎棍㗎。因為我又係結婚嘅人，我又係結咗婚嘅人，我真係企到你個。即係企到你個面上去評個，又唔係講亂咁講係嘛？你都係亂嚟講㗎，我唔做。你身為老鄉，話我做，你有咩？你聽我講完好嘛？你聽我講完。你聽我講完先。你都影衰咗我係，你都講係老鄉，你都冇影衰我係，你講你係茂名㗎，你影衰我哋茂名嘅人嘅嘢。點解會影衰你茂名嘅嘢咧？我問你。咁之間你起碼我係老鄉係咪先？你都肯定要幫我啊嘛！我哋大家都係茂名人。我點幫你啊？點幫你啊？我問你呢個姐姐，我點幫你咧？你幫你唔幫親，你明白幫我肯定噶啦，係咪？佢今次你都上嚟幫我調解我同我老公嘅感情啫，係咪先？你都唔幫我，你反而幫佢，係咪先？我又冇做過，你點解一定要咬我做呢？你講到我做呢？係咪先？阿老鄉，你同我傾傾。即係我男人個，即係以我男人個角度去諗嗬。即係你老公第一時間返到去，做乜嘢？地下咁多紙巾係嘛？我都話咗我感冒啦，係咪先？流鼻涕啊嘛？難道你感冒流鼻涕嘅時你冇洗攞紙巾巾咩？點解仲有個男人喺衣櫃嗰度呢？你同我講。我都話咗啦，唔想我老公誤會啊嘛，係咪先？喂，係你好。你可以咁樣噶嘛，靚女。姐姐。係。我想評論一下呢兩公婆吓。你講。呢個匿名姐姐，其實咧再咁樣講落去咧，講到天光都講唔齊嘅。其實你可唔可以明白？你叫你老公上嚟，你想解決啲乜嘢先？
你有冇？因為你老公嘅訴求咧，就係佢見到所有嘅情況，佢心裏邊肯定心中有數嘅。你要聽聽你老公對於呢件事，對於你嚟講係點樣嘅處理。你要聽聽你老公嘅心，唔係話邊個幫你。係啊，你要聽聽你老公嘅內心係想做啲乜嘢，係點樣處理對呢件事。如果你每一個人上嚟都話人哋唔幫你，你叫人哋去服傻仔先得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身為老鄉，我講兩句。我身為老鄉，我講兩句好嘛？我身為老鄉講兩句。你冇匿名啊，鳳姐？放翻落去啦，冇匿名，我匿名。哦，好，咁好啦。阿靚女。係咯，聽聽佢老公講啦。對於呢件事大家都知㗎啦，你仲要喺度講呢啲事實冇得拗㗎啦，已經。你要睇下你老公點樣去處理呢件事。啊，後生仔你想點樣啊？你連上嚟你點樣處理啊？你想？咁你叫直播間啲人評下你咯。唔係你想講你自己先啦，我哋評你，我哋係旁觀者去聽呢件事。你覺得我哋兩個仲有行落去個必要咩？嗯，事情已經好明顯㗎啦，係咪？點明顯啫？咁知你話佢清清白白喎，我問下直播間啲人，即係直播間依家啲人評下你，你哋相唔相信佢係清白啊？靚仔，你我同你講一聽下佢老公句。講先，我哋其他評論先聽聽佢老公講先，真係要解決問題嘅，我哋唔好講。講聲嘅咁犀利嘅，邊度嚟嘅？可能阿慧心啊，我睇下係咪慧心嗰度。冇啊冇啊冇聲啊，冇聲咩？冇啊。阿靚仔，你講啦，你講啦，其實我哋個個想聽下你嘅心。過落去嘅話就冇咩必要嘅話，我依家嘅訴求咧就係佢淨身出戶，將我啲銀紙還翻晒俾我。哦，佢仲差你銀紙啊？冇咩好傾噶啦。我點要淨身出戶啫？我又冇做過，你點一定要屈我啫？我冇可能淨身出戶噶。頂帽啊，由頭甩到落腳啊，仲點過啊？有一次就有第二次噶，靚仔，聽我講，男人一定要有把氣先得，有一次就有第二次，你明白嗎？其實佢老公心中有數噶啦。因為我係過嚟人，我好明白呢啲嘢噶，我過嚟人好明白，認衰我哋茂名嘅人嘅形象，真係可以咁講。係你影衰我哋嘅茂名嘅形象啊！你上嚟都冇幫茂名人噶，你哋影衰咗茂名嘅人。你嚇我咩？要我淨身出戶？嘅而家嘅婚姻啊，冇可能冇辦法淨身出戶噶啦！你冇使嚇我啦，我又冇做過。小賢姐姐啊，知唔知點解我要嘈啊？點解？我仲有27萬全部喺晒佢嗰度嘅。哦，原來你係攞住晒人哋啲錢走咗佬，人哋先至行你外家嘈嘅，所以你阿媽先話你嘅。我點知揾咗佢嘅錢啫？佢乜一樣係大家夫妻共同財產啊嘛？點知係揾咗佢27啫？你懂冇懂法律㗎？我都未有問你嗰個27係咪喺你嗰度？你係嘅，你俾翻人哋。呢啲係大家共同嘅財產。咁你係咪要分翻俾人哋？佢個點共同啊？我生兒育女，我都要家庭嘅開支都要使㗎。我存咗錢啦，以後有以後啫，係咪先？你以後你俾你老公存。阿靚女，我冇可能俾佢存㗎。你嘅行為已經係分來出咩鬼噶啦，已經係。仲有就係你老公亦都有證據喺手噶啦。阿靚仔，你有冇佢嗰啲即係嗰啲信息啊？有冇影低相啊？所有嘅證據啊之類嘅。有啊。咪就係咯。最好你起訴，而家起訴離婚，你要留低啊！你哋有證據咩？我要保護到你嘅。你哋有證據咩？你作到我同佢坐一齊咩？你作到我同你一齊嘅咩？好窩火呢個姐姐。你咪拗啦，真係拗嚟拗去冇用，你拗到天光都一樣個結果㗎咋。聽我講兩句，即時起訴，你有證據即時起訴，保存你個財產，明白嗎？你有去醫院驗過我嗰度嗎？呢個姐姐你死你話你我！講出嚟嘅喎。係啊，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唔怕啫嘛。
你個死火！你真係挑戰我名人。佢而家有一句話我可以同你講，它叫做死豬不怕什麼？我依家明白到細個嗰陣時見到啲大人劏雞咧，啲雞點撐硬隻蓋啦，真係死雞撐硬腳。係死豬不怕乜嘢？冇錯，有人打出嚟開水燙，死豬不怕開水燙。呢個姐姐就係咁樣，我就係咁樣啦，我認定我冇做過呢啲嘢。佢連當場捉住佢都可以揾藉口嚟肥開呢啲咁樣嘅嘢嘅。其實阿姐姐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呢件事嚟計咧，我俾個意見你啦。其實聽到成晚啦，如果你即係態度誠懇啲嘅話咧，即係話承認下錯誤，即係該做嘅嘢就做咗出嚟啦。你落要睇下呢位姐姐，我都唔有句你再見你要睇下你有句話聽我講，有句話係咁講嘅，錯就要認，打就要企定後咯。你本身自己就錯嘅，死得爆嗰度。你哋快落去，你都唔係調解過，我都未告佢家暴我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佢而家如果佢咔嚓傷咗你，佢都叫做激情犯罪嘅啫，姐姐。講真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噶嚇，你可以問下人嘅啦。嗱，呢個人連咗上嚟，我唔知佢邊個嚟啦，我試下啦。喂，倒數第一咪㗎嘛，一針見血啦。喂，係你好，你講嘢啊？係咪我啊？係你講。哦喲，家都上嚟，從你講翻一直啊！你點？點解呢個女嘅死打都唔承認呢？所以咪真係犀利咯！我話俾你知，沒有見過這麼不要臉的。應該擺喺面前。跟你講，點解仲有洗槍呢？洗槍有咩？我冇做過，我點止要人啫？你真係即係話死豬不怕開水燙。但係佢家暴我就有證據喎，我拍到有照片事出必有因，事出必有因。咩事出必有因啫？你啲人真係好爽，我冇做過，我點認啫？你呢個故事，我從加班一直聽到翻到宿舍，到依家仲喺度聽緊，由頭到尾100%、200%係你已經係出咗乜鬼噶啦！我冇做過，我點認啊？呢位姐姐，你係上嚟搞屎棍係咪先？你想挽救你呢個婚姻？嗱，你不如咁樣啦，倒數第二邊個想願意落去一下嘅？我嬲，我睇下有冇人連上嚟噶，識個法嘅。我落啊！我去。咁好啦，為心學啊！快落去！你哋唔使在呢度做搞屎棍啦！哇！咁你連上嚟嘅意義係乜嘢？係咪解決問題？邊個連上嚟你都叫你落去？倒數第一咪嘅係邊個？你啲人都係搞屎棍啊！倒數第一咪係邊個？你快落去，唔使在呢度嘈啊！喂，你有咩見解？你又倒數第一咪？我真係想，身為老鄉嚇，我又唔知係茂名邊度啊。佢咁樣一個女人，你又係茂名嘅，咁你到底有幾多個茂名㗎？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咪你講嘢啊？係啊。咁倒數第二咪個第二咪嗰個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二係我啊。倒數第二，咁順住第二咪係邊個啊？第三個話你講話倒數。做咩咁似樣嘅？你第二咪又咁似樣，倒數第一咪又咁似樣嘅？倒數第二咪係咪定我？我哋全部落去啦！你哋上嚟都係砌我生煎肉啫，你哋真係。你死唔死？全部都係茂名嘅連上嚟。唔知點樣叫到砌生豬肉啊？你班啲人都係都唔知點止噶，老鄉真係背後一槍，你都唔使上嚟。背後一槍啊！你哋想砌我生煎肉啫？你都睇，你都冇見得我好啫，你哋係咪先？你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倒數第一係我。倒數第一咪。倒數第一唔知。倒數第一咪都唔使理佢啦，係咪先？你都唔使理佢啦，佢哋都上嚟砌我生煎肉，都唔見得我好啫，你都唔想我好啫。嗱，唔係砌係明，你係明做住啲嘢，但係咧你姓賴嘅，我唔知你姓乜嘢嘅。死火啦！我俾人封號啦，唔得啦。
講唔到啊呢個話題。攞咗1萬嘅家用，你仲咁樣對你？唔得啦，封咗號啊！呢個話題等下會封啊！我要放你落去。呢個哥哥喺度。我同你講，你走去揾個小樂，走去清算下你哋兩個之間有幾多嘅，你凍結咗嗰27個 W，我唔知你仲有冇27個 W，如果有嘅你凍結咗佢，然之後咧你走去揾個小樂，將呢啲證據俾咗阿小樂，問下咧係點樣去分割佢嘅財產同埋產嘅，同埋咧追索你嘅賠償得啦，而蝕幾多都即係點講咧，或者蝕一啲你冇可能係全部要佢正新出戶嘅。冇，佢有證據嘅話，可以佢出軌先嘅，可以保存你個財產嘅，真係嘅。阿哥哥喺度啊！你聽我講，你走去，先去將呢個證明攞俾個小樂，然之後咧問下佢可唔可以將呢個財同埋產凍咗佢，然之後咧問下佢而家咁樣嘅，我能夠分到幾多？明白。然之後仲有一個問題，你等等先啊，哥哥，分咗之後嚇。咁我就講啦，如果同呢啲人咧講咧，冇辦法講嘅，因為你睇下佢全部據理力爭，死雞撐飯蓋嘅，咁我不如我自己唔好內耗自己啦，因為佢同你生個小朋友係咪？係。你就等佢躝屍趌柒路算數啦。呢啲就係成個無賴嘅，你唔需要打佢，你打佢傷咗你。係啊，你千祈唔好同佢動手啊！我俾你知，精人就出冇呢啲回事嘅。嚇，清翻你嘅家產。好唔好？好。我俾佢揸住你把柄啦。一定要嚟，喐手打佢，喐手打佢係一定要嚟，錯。有第一次就有第二次噶。你聽我講，老鄉靚仔，有第一次老鄉啊，你仲叫老鄉喎？其實呢啲咧，男人都明㗎啦。呢個女人死雞撐人係啊，我已經講得好隱晦㗎啦。阿靚仔，已經係好出面㗎啦，已經一啲面子都冇㗎啦。我同你講，真係嘅，一啲面子都冇㗎啦。我叫你咧就係忍一忍啖氣，即係作為男人咧，一定唔好再喐手啦，知唔知啊？冇喐手，千祈冇喐手。揸住把柄。我有證據嘅就起訴佢得千祈唔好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喐你手嘅話，你就係錯㗎啦。你喐手你就係錯。我有個問題想問下咧，即係佢做嗰啲咩私密手術嗰啲，嗰8萬蚊，我可唔可以收得翻嚟㗎？哦，呢個我唔清楚，你要問小律先得。呢個我唔清楚。即係點講咧？嗱，我認為啦嚇，佢未經得你同意咁樣去做呢啲嘅話咧，你問一問小律，作為夫妻嘅共同財產，即係你哋知道嘅情況底下，我叫佢賠翻俾你咯。即係計翻一半咯。你都係問問小律啦，呢樣嘢就。其實嗰啲絲襪8萬蚊已經係好多產品㗎啦。咁呢個我唔識，因為我唔識呢個嘢，我真係唔識。喂，唉，我都落啦，個個都落晒啦。落咗係語言識別唔到，真係識別唔到，唔係話我過住點樣。婉姐姐，我從加班聽到依家，我一直都嗱，如果你哋再係咁樣嘅，你就唔好怪我話你哋。